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Chris 啊，係啦，今日咧最主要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，如果你哋一家大細嚟到澳門咧，嚟我鋪頭食完嘢之後咧，附近有啲咩設施啊，或者有啲咩地方係可以玩同埋去參觀嘅。咁咧嚟緊咧，我就會介紹大家去咧附近咧，我哋會有博物館啦，有海濱長廊啦，有科學館啦，同埋觀音像可以參觀嘅。咁咧，而家大家跟我行，咁就由鋪頭嘅右手邊呢邊直行。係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對面呢度咧就係金沙酒店嚟嘅。咁我哋可以過對面馬路啦，跟住沿住前面呢度一路直行。大家咧就會見到第一個景點啦，呢個就係澳門回歸博物館啦。咁我哋可以繼續向前嘅。係啦。可以影個門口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回歸博物館個入口位喺呢一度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呢，就會到呢個澳門嘅文化中心，佢嗰度亦都有個藝術館嘅。咁可以影下啦，中間其實咧有個好大嘅空地啊，可以俾啲小朋友踩單車啊、放電啊、玩啊嘅地方嘅。咁可以繼續向前行。好啦，呢度咧可以影呢個位咧，咁就係我哋澳門故宮文化中心啦。咁就個藝術館都係喺前面呢個位入嘅。咁呢度係個其中一個入口位啦，係啦。咁周不時都唔定期會有好多唔同嘅藝術嘅展覽啊，或者啲 show 都會喺呢一度上映嘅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可以睇到入邊咧，呢度咧有啲畫展喺度展覽緊嘅。咁我哋沿住路直行咧，呢度過馬路過去對面。咁我哋過對面馬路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會嚟到呢個觀音像海濱公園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方向啦。係啦，可以拉近少少，喺嗰度行入去咧，就會去到呢個澳門嘅科學館嘅。咁入邊亦都有好多展覽啊，有好多嘢睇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向前繼續行，可以睇睇海濱公園呢邊有啲咩玩。咁沿路可以睇啦，有好多呢啲可以俾你影相啊，係啦，有啲休閒嘅設施啊。呢度就係海濱長廊啦，係啦，夜晚呢度睇風景都可以好靚噶，咁適合拍拖啊，一家大細啊過嚟喺呢度行。Nice。咁可以一路沿住路行咧，去到前面咧，亦都會有個觀音像嘅。係啦，咁可以睇到咧，有啲小型碰碰車場啊，係俾啲小朋友玩嘅。跟住咧，呢度中間咧，亦都有個好大型嘅兒童設施，係俾啲小朋友喺度放電喺度玩啦。咁後面咧，你會見到後面有個艇嘅，嗰度咧亦都有小賣部啦，可以買嘢食買嘢飲啦。咁我哋可以繼續向前行。咁可以影一影入邊啲設施俾人睇啦。咁因為今日毛雨啊，咁就基本上應該唔會有小朋友喺呢個時候出嚟玩噶啦。而家落緊毛細雨，咁可以影俾大家睇。係啦，呢度有啲爬繩網啊、斜滑梯啊，係啦，呢啲小型嘅攀山攀石啊，係啦，呢啲迷宮啊，係啦，可以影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睇下就好大個嘅，好多嘢玩嘅呢度，適合。真係好啱嗰啲小朋友過嚟放電，帶佢哋嚟呢度左擒右擒，左跳右跳喺度玩。咁呢度有個好大嘅斜滑梯啦，好高嘅斜滑梯。係啦，咁嚟到呢一度個公園嘅盡頭咧，你可以睇到前面呢度咧有個觀音像嘅。係啦，個觀音像咧都可以入去參觀嘅。咁除咗呢個觀音像咧，你望翻呢邊方向咧，咁你就會見到 MGM 美高梅嘅。咁大家喺呢一個休閒中心，即係休閒公園呢度玩完啦，去睇完觀音像啦，想入翻酒店咧，可以向前行去翻 MGM 入邊嗰度，再去睇入邊酒店有啲咩玩啊。係啦，喺嗰邊繼續觀光嘅。咁今日介紹係咁多先，嚟緊下一集想睇啲乜嘢咧？記得留言區話俾我知喎。多謝支持，拜拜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